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喎。係啊，新年快樂！快入嚟傾傾偈，新年快樂！冇辦法啊，你啲仔女大都好啲。係啊，操心你都係操心個三胎嘅啫，9、5後係咪？生翻個女咯，再生多個女啊！生多個女，咁咪好啦。乜嘢兄弟好多沒有工作啊？我都沒有工作啊！阿老細，做你老婆你表示下咯，做乜日日都叫我做你老婆㗎？有冇得表示下㗎？做你老婆你就要表示一下，上副墨鏡俾我威一威。你係工頭嚟㗎老細，講呢啲喎，係嘛？你真係講我啫，你話係咪先？你講我冇實力啫，你放心，我勤力啲擺攤，係咪？你第3胎生咗女個，我勤力啲擺攤啊！到時候你3胎嫁過嚟我屋企，冇問題，我會好好咁樣對佢個。得咪？到3胎7生你又冇捨得㗎啦！你以為啊？乜嘢兄弟好多啊！新年快樂！兄弟姐妹多，個個都兄弟姐妹多啊！啱先個天氣預報，佢講話3點鐘小雨。哎呀！佢真係真嘅喎，大雨喎，佢冇係小雨喎，係狂風暴雨喎。唉，從化好大雨係咪啊？我呢邊都係啊，增城都好大雨啊。係啊，增城都好大雨啊。我都有個女啦。係啊，我個女大過你個仔個，你以為啊？我個女冇啱你個仔，我個女大咁多過你個仔，你真係開玩笑。我個女21歲咯，我個2胎2歲嘛，你搏嗰個就得，冇問題㗎。你叫我親家都冇問題㗎。我拼咗啦，我咪拼咗個2胎出嚟咯，複製咗得咗未啊？係啦，咁就醒目啦，小辣條，陶家軍啊，醒目啦，小辣條，快啲幫我遮着個燈牌，做個數據先。係啊，教咗你，你就要幫我着個燈牌做個數據㗎嘛，知冇知？我都話你叻仔㗎啦，係咪先？複製過去，乜嘢都掂水。我2胎我都有3個，我都冇使3胎，我都唔需要3胎。2胎我搏咗3個啊，有幾多個人好似我咁㗎？直播間都應該冇幾多個好似我咁啊！我2個蝕本貨就係2個仔，我係1個女，知唔知？我個女冇蝕本㗎喎，我個仔蝕本啫嘛，係咪啊？家下風水輪流轉，知冇知？係風水輪流轉啊！女仔冇蝕本㗎，男仔又蝕本，蝕到阿媽都冇認得。你以為啊？又拼3胎，冇咁嘅實力啊！各位老細冇咁嘅實力啊！知冇知？真係好大雨，雨大到不得了。
男女都蝕本，邊個講男女都蝕本啊？冇男女都蝕本啊，仔蝕本。係啊，生仔你就頭痛啦。生仔我寧願佢嫁出去。